我爸又係好中意去 NYMG 嘅。哦我上個禮拜先同佢去完。，NYMG 係 Breaking Bad 嘅痛症中心，NYMG 係 MS 版嘅痛症中心。佢哋啲理療都 OK 喎，理療都得，但係我可以再同你講理療啲嘢。但係佢嗰個 Spy MT is like another level。反而我真係冇試過佢哋嘅 Spy MT 喎。Are you kidding me？我每次上去都係做佢哋嗰個 MID 啫喎。嚇死你！你做完呢個 talk，你轉頭要即刻去試下。你係做搞腰背痛嗰部 Spy MT？ 搞腰背痛嗰個 Spy MT has to be Spy MT only。我帶我啲 friend 去嚇死你，我同佢講你要着得舒服啲，跟住佢哋話我嘢佢哋但係做咩事啊？好緊張，我話 no，just wear it。跟住佢哋話哇有用，佢哋話嗰個咩 3D 立體引減壓技術，唔平嘅，因為真係 Breaking Bad 嗰種痛症儀器。咁你有冇做過佢哋嗰部 MID 啊？哇冇啊！哇好正喎，好正嘅喎。What？我上次去我阿爸話你腰骨痛一定要試下嘅喎，唔會後悔喎。